Hello，早晨啦！繼上次泰國嘅快閃之後呢，今次我哋就去台灣啦。咁今次會係一個10日9夜嘅台灣旅程。咁我哋就會去台東啦、墾丁同埋高雄嘅。係，我哋今次係第一次嚟台灣嘅南部地區啦。咁我哋之前去親都係去台北啊、宜蘭呢啲地方。咁就同大家睇下，到時呢幾個地方會有啲咩特別嘢睇下啦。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就馬上飛去台灣啦。拜拜。我大家認住啊！呢啲就係唔入得境嘅嘢啊！咁今次我哋就係自駕遊嘅，所以而家就去攞咗車先，Go！跑得咁快嘅？我哋等咗幾耐啊？超過10分鐘。咩啊？超過半個鐘啊！12點啦。咦係喎，我掛住食包都唔知時間過。頭先我哋同個台灣嘅哥哥都傾咗2句啦，咁佢都話啊，台灣南部或者高雄嘅人咧做嘢係特別慢㗎。我話其實唔係，我覺得佢好快手，不過佢都係一個人啫。係啊，不過同埋香港人做嘢太急啦，你試下做慢少少啦，嗱俾人鬧啦，要俾人投訴啦，係咪？嗰度我哋啊，就係呢一格，好努力㗎。我估嗰位乘客係冇預訂嘅，咁係 walk in，所以佢就要啲時間啦。等一陣先。我哋呢家喺海邊，跟住之後就開始又殺翻入去內陸嘅地方啦。又彎左邊，由左邊殺，所以我哋經過一段嘅海邊嘅路段，跟住呢家又入翻去山，去內陸咯，唔好叫山路。唔知前面係咩地方咧？嚟到呢個係咪叫做南迴驛站？咁好似話係台東呢邊咧最大嘅一個驛站啦。咁嚟到的確係幾有趣嘅，其實入邊有好多專賣店啊、手信鋪啊或者土產店啦。咁當然有一啲咁樣嘅餐廳仔，咁有啲快餐，咁旁邊有啲位置俾人食啦。啱啱我哋嚟到嘅時候咧，有一團人嚟啊，所以第一站你估下佢哋去邊？其實大家都係衝咗去洗手間同我同路。係喎。咁我哋呢間上樓上有咩睇啊？其實係一個平台嚟嘅，咁佢就對住太平洋嘅，個景好靚嘅。不過好可惜今日嗰個天氣就唔係話非常之理想，所以咧就冇啲藍色啊嘅嘢喺度啦。不過一望無際咁都非常之靚啊！哇！果然係好多遊客，啱啱嗰團車嚟到呢度。唔知啲遊客本身去邊，應該都係台東咯。好有趣呢個驛站，佢特登有啲咁嘅小手信。應該唔係小手信，農產品咯，淨係。雨來菇，情人的眼淚啊！即係咩嚟㗎？木耳嗰啲 friend 嚟㗎？應該係啩？唔知咩嚟。台灣嘅便利店同日本嘅便利店真係好似嘅，都係會令我有啲開心同興奮。嗰個台東限定嘅牛奶味小饅頭，初鹿牧場。係啊，台東㗎呢個。我
我哋過2日都會去嘅。豆腐餅乾，哇！呢條魚好好笑喎，呢個做手信，呢個做手信好正啊，好大塊㗎。台東限定，你望下咩嚟先？就係呢啲薯片。哦，呢個。どうにどうにどうに消え失せてこれから自由に遊ぶ深刻な宇宙人はどうせどうせどうせ地球から慌てて走って逃げてゆく回ってもおとなしく嗌咗個小卷套餐，好有趣，一隻小卷，係清清地一個米飯，幾好。呢個餐就189蚊台幣啦，所以大概都40-50蚊係嘛？會，佢有戒㗎啦，但係要咬開佢咯，真係。真係好大隻喎，但係。另外嗌咗個珍珠奶茶，細粒嘅好喎，我啱喎。反而呢個咧喺70咧入邊買嘅一個檸檬愛玉啦，好味喎。係啦，佢個檸檬味好自然啊，佢冇啲唔係啲怪嘅香料味咯，所以呢個可以試下。咁大家認住啦。佢呢度真係咧，全部都係呢啲 pattern 㗎。我想講，佢頭先每一個社區咧，都係類似呢啲咁樣嘅部落嘅 pattern 咯，即係嘅圖案啊。呢度就好似幾得意咯，每一條村係即係佢每一個村仔啊，定點樣樣，佢就好似錦田咁咯，即係錦田市中心就淨係成日一條街咁樣樣咯。即係如果你一過咗呢條街咧，咁就下個醒啦，你都係咁啊。佢就算個豆花咧，個豆味都係即係凍嘅豆花嚟講咧，個豆味都係好夠，同埋佢係滑同埋好滑，同係啊埋因為其實我哋平時食嗰啲正常就係滑嘅話咧，可能溝得多水整咧就唔香，比較淡啲個味。比較淡啲。如果係好有豆味嗰啲咧，通常都係會比較排少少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就可以蒸到又滑又香啦。我諗啊，真係本身個豆嘅問題，即係可能香港通常都會標榜自己係會用乜加拿大冇基因改造嘅黃豆啦。可能佢哋會唔會用本土豆咧？同埋佢哋個花生真係煮到好腍啊！其實你自己喺屋企煮啊，唔係喎，炆嗰啲花生又好似炆唔腍。唔係炆完之後都唔係呢個感覺咯。係啊，又唔係呢隻粉咯。係喎，又啱喎。咁樣豬手花生嗰啲咧，佢會腍，但係佢唔係嗰個化嗰個感覺。唔知大家明唔明啦？咁可能又係台灣嘅花生問題咯。玩嘢啊！你乜都歸咎於佢哋本土嘅嘢。咁你同韋斯利講，每樣嘢都係外星人，有咩唔同啊？唔係啊，因為佢台灣嗰啲花生咧，你諗下，你嗰陣時喺宜蘭買嗰啲花生咧，都係好鬆化嘅。啊係，即係嗰啲花生糖都係啊，所以可能本身個種係唔同。好啦，咁我哋呢家就同大家一齊 room tour 一下我哋呢間鹿鳴溫泉酒店啦。咁一入門口咧，其實一眼睇晒間房㗎啦，咁都比較簡單。咁左手邊呢度有啲衣櫃啦，咁雪櫃喺呢度。頭先個櫃台姐姐有講過入邊，我哋啲嘢飲啊、嘢食啊，都係可以免費享用嘅咁樣樣。咁我裝下有啲咩食先。嘿，吉嘅喎。哦，原來係呢啲嘢飲。OK， 水咯，茶啦，跟住有啲小食啦，米果嗰啲嘢啦。
咁跟住之後就嗰度有個小偏廳仔啦，然後咧就係重點項目啦。呢間飯店咧100%咧全部都係溫泉房嚟嘅，兼且咧佢由頭先佢係可以俾寵物嚟添啦，咁所以佢有個係寵物房型咁嘅樣。咁本來咧原來我都傻傻地喺網上去訂房嘅時候咧，唔小心訂咗寵物房，咁所以頭先咧阿姐姐幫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都話：咦，你寵物喺邊度啊？我話吓，我冇寵物帶嚟喎。咁原來佢就話，如果係有寵物嘅話咧，先至可以住嗰個寵物型嘅套房嘅咁樣樣。咁所以佢哋而家幫我哋轉咗另一間嘅，都係同價錢嘅雙人房。咁入眼望晒，有個透明玻璃嘅溫泉池咁樣樣啦。我諗呢個池都幾大喎，其實我諗2個人夠浸嘅其實。好，咁行到入嚟啦，咁就係一個馬桶，就喺左手邊，望下先。都企理嘅，因為始終呢間酒店咧係一間，我會形容佢係一個本地人嘅一個飯店啦，咁所以佢都係會好明顯見到有啲折舊噶啦咁嘅樣，但係都算企理啦。咁呢度再行入嚟就係梳洗嘅地方啦。點開嘅咧對門？睇下先，識開住，唔係咁樣嘅，係。到露台啦，我哋睇下露台先。Hello， 你喺度做咩啊？有啲驚添，我俾佢嚇一嚇。佢好似瞓覺喎，係啊，佢喺度瞓覺啊，咁點啊？好啦，你喺度瞓啦，好啦，我睇啦。哇，好靚喎！出邊有啲咁嘅雀木係做咩嘅咧？哇，佢真係唔理你嘅隻雀，咪隻白鴿。佢完全停喺度唔理你咯。Hello， 喐都唔喐啊！呢度就望住酒店後邊啦。可能聽朝我哋先再影一影，睇下出邊個景係點樣樣。因為出邊咧佢種咗好多棵櫻花係嘅樹，咁佢哋而家咁啱係花期啦。我唔知嗰個名叫乜嘢。咁所以呢家全部都係粉紅色，好靚。左手邊你睇下會唔會都影到？隻鴿係完全唔理你㗎，影到啊！原來都見到都好粉紅啊！咁所以個 room tour 就係咁多啦。我哋喺呢個台東觀光夜市係咁，我哋喺攞完呢個酒店之後咧，我哋就走過嚟揾嘢食啦。我哋啱去中間，係左定右好啊？其實我哋應該去頭同尾俾大家睇。右邊啦，Let's go！其實呢個台東觀光夜市就係大家見到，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係一條好長、好長、好長嘅街，一直去到尾嘅。咁其實正常咧，應該大家行來回，咁樣一轉就會行晒全部鋪頭㗎啦。要提翻大家呢個台東觀光夜市，淨係開星期4、5、6嘅啫。咁如果要嚟嘅，自己傍啱時間啦，唔好撲個空㗎。係咯。派大星蚵仔煎，好似係出名。好，咁我哋就試下呢一間派大星蚵仔煎先，仲有臭豆腐嘅，好托魚羹、火雞肉飯都有嘅喎。咁就一眼望過去都好多人啊，應該希望可靠啦。好，咁呢個就係臭豆腐嚟咗先嘅，派大星嘅臭豆腐啊嘛，呢個對，甜酸菜咁樣樣。呢個係葉菜嚟㗎嘛？對，幾好喎！但係佢帶一點點辛辣嘅，佢嗰個係醋嘅辣啊定係乜嘢咧？諗唔出。蒜頭啊！哦耶，係啊！呢個就係雞佬飯，然後呢個係土托魚羹。我未食過土托魚，唔知咩料啊。不過
好似台東呢區都係啊，好多鋪頭做呢嚿嘢。台灣嘅臭豆腐幾有趣嘅，其實係冇臭味嘅食。係啊，成日都係話，相比香港嗰啲冇，但係台灣人其實係食慣呢啲比較淡味嘅臭豆腐。但聞落去佢一炸緊嘅時候，其實飄住係臭豆腐嘅味道嘅，但食落去咧真係完全冇，同埋佢炸到係好硬脆咯，所以絕對唔係港式嗰隻臭豆腐咯。同埋佢嗰個臭豆腐咧係有少少鹹香味嘅，食落去係。反而佢呢隻蒜蓉汁其實又 OK 喎。我反而想試咗個土魠魚羹先嘅。又話呢個羹啊！我成日問點解香港唔可以做呢個羹啊？因為佢個邊咧係屈攣咗咧，唔會戒到口啊！哇，好甜喎！唔係，我意思係味道嗰個甜，唔係啲咩魚味嗰啲甜。係喎，咁甜嘅。佢比我預期中係淡口啦，因為可能成日都諗咗係大腸麵線嗰啲啊，咁所以佢食落去比較淡口啲嘅，同埋佢個湯底係偏甜嗰隻嘅，我哋第一次食。啲味雜不楞咁樣，好老實講，我話唔係好啱口味呢個。又或者可能係因為未食過，所以唔知咩叫正宗。呢一個就係好似感覺上，如果係咁咧，大腸麵線咧就可以香口啲。咁佢裏邊咧，其實就有啲筍絲啊，有啲菜絲啊，有芫茜啦，有土魠魚啦，有啲蛋花咁樣嘅其實。咁大家可以試下嘅，我覺得人一世物一世嘛。講翻嗰個土魠魚嘅質地先，其實係一嚿好實肉嘅魚嚟嘅，啲膠魚。哦。佢係嗰種實度啦，但係我唔知係佢嗰魚嗰個品質嘅問題定咩，我食唔到魚味嘅。又望下我呢個雞腦飯，個腦肉真係好勁。哇，係喎，腦肉好肥。至於雞腦飯咧，因為真係肚餓，所以咧食落去咧，其實無論係乜嘢咧，都覺得係好食嘅。因為其實腦肉啦，即係肥豬肉，再加啲雞肉絲咁樣，咁其實根本上呢個配搭係唔會可能難食嘅。哇！嗰個油香，好得人驚啊！食完係會繼續 OK 嗰陣時。係咯，呢個嗰陣肥豬肉，只要唔怕食肥豬肉嘅人咧，食呢個係。不過佢做得幾好啊！佢入口即溶㗎。係啊，真係完全係化。佢入口即溶，同埋佢嘅味唔會太濃啊。係。雞腦飯個雞，你會話係火雞啊？係啊，通常話係火雞肉咯。食落去咧，有啲似雞絲粉皮嗰個味。哦 ，OK。你當雞絲粉皮撈飯啦 ，OK 嘅。好似好脆喎嗰邊。嗰邊好脆啊！同埋佢真係同以往食開嘅台式嗰隻蚵仔煎係呢度係台灣嚟另一嘅。樣。我哋今次呢個係三鮮有蚵仔啦，有魷魚啦，同埋應該係有蝦嘅，都係麵粉片嘅邊嚟嘅。好食啲。因為脆咗啊嘛。平時我哋其實唔係好中意食咁多醬嘅嘢嘅。咁但係咧，佢呢個甜不辣醬咧，又還好啦，因為佢唔係好鹹。我睇下餐牌啊，呢一個係太大星嘅，跟住之後咧就第二個、第三個明麥蚵仔煎類，最後就係臭豆腐啦。個臭豆腐係 OK 嘅。我覺得呢條落單有樣好啊，就係咧有個姐姐佢會企咗喺個攤位嗰度啦，咁佢俾咗你又自己去揾位，佢俾搭呢啲紙俾你自己點啦，跟住之後你畫完之後咧，你就翻去揾個姐姐俾錢，咁跟住之後嗰啲餐點啊嗰啲咧，佢就會自動送上台㗎啦，咁樣樣，咁所以佢上邊喺張紙上邊咧都會寫到明就係唔好換位啊，如果唔係佢揾唔翻你㗎啦。咁你 order 咗之後咧，佢就會俾個牌仔你啦，佢就會將你 order 咗嘅食物咧懟落去個爐度炸一次，即係滷完之後再炸嘅，跟住再撈粉咯，就係咁啦。超唔高神啊！除咗女師傅之外。
記鴨頭 OK。好，其實聞落去嗰陣味咧係有啲似少少瑞士汁，哦係啊，偏甜咯，因為你好明顯聞到佢嘅滷水味係。有啲藥材味咯，即係嗰啲甘草草果例牌嘅嘢，都幾出嘅嗰陣味，係啦，都幾乾下，乾一杯，乾一杯，乾足有餘。都幾乾。哇！試埋嗰個蛋啊，個蛋好少少咯。因為老實説咧，佢聞落去咧嗰陣甜味係好覺嘅，但反而食落去咧真係偏鹹味多過甜味咯。因為啲粉落得太多。哦，我已經叫佢少辣㗎啦，我覺得。唔係啊，係嗰個鹽粉落得太多。係鹽粉落得太多。我哋係咪有冇嗌到佢名物啊？唔知喎，我嗌梗係想嗌自己想食嘅嘢㗎啦，係咪先？人哋叫台東鴨頭喎。好啦，又試咗一檔啦，我哋。係固定微糖完全不使用冰塊喎。老東方青草茶，攞一啖先。哇，好得意啊！我未飲過呢類型味道嘅涼茶。佢有陣少少似龜苓膏個茶嗰啲味啦，然後就帶少少薄荷味嘅感覺。當然佢亦都好似仙草嘅，其實少少啦咁嘅樣。話的確係微甜咯。喂，係蒸包啱嚟喎。叉燒包、燒賣、燒牛扒、牛扒嚟。山地美食嚟㗎。然後有啲咁嘅手工仔、手工嘢啦。可能個車啲有人帶我去香港嚇，買咗㗎嘛？你嗰個會好似晏晝嗰個魷魚咁好味啦。謝謝。少少啦，你驚辣嘅。有什麼口味的？我會加一啲俾你，係唔錯嘅。佢有魷魚嘅味香味啦，係新鮮啦，同埋佢冇燒過火啊。我哋而家係4月尾啊，我估唔到夜晚係咁涼嘅其實。係啊，其實我呢家着咗一件長袖咧，我覺得可以再即係入邊係一件長袖 T 恤都 OK 嘅。我係一件短袖，我勉強可以加多件風褸咯。重點係 K 山係一個超級唔怕凍嘅人，佢喺冬天嗰10到8度都仲可以喺屋企着住件短袖衫嘅，好好離譜。涼啊！但係今日可能今日星期4其實都未算係好多人，係啊，都幾好行。好似成個糖膝頭咁俾你食㗎。七味香啊！大家知唔知係咩啊？七味香就係呢樣啦。雞劈劈。好，咁我哋就行完呢個台東觀光夜市啦。我 total 食咗幾多檔？第一檔太大星，我哋食咗佢佢有4張餐紙啦，我哋點咗其中入邊3張。咁第一個咧就係嗰個蚵仔煎啦，咁跟住就有臭豆腐同埋呢個雞鹵飯同埋土魠魚羹。我覺得我哋平時即係喺台北嘅時候咧，就唔係話特別好中意食蚵仔煎呢樣嘢，因為好多時都覺得一平有糊咗咁樣樣啦。咁但係呢一度咧，佢特登可以留一堆脆邊咧，我哋就覺得都幾好喎。有啲新意咯，係啦，多啲口感咯。另外就係我諗雞鹵飯啊都唔會輸噶啦，因為係一啲肥豬肉再加即係有啲汁啊咁樣撈個飯啊，咁肚餓嘅時候一定啱嘅。咁剩於土魠魚羹，土魠魚羹啊，唔係我哋口味。唔啱我口味。咁另外最後咧，臭豆腐可以一試。可以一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中間買咗一個咁嘅青草茶啦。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幾得意嘅。其實佢都係另一款嘅涼茶咯。係啦，有少少薄荷味，鹹鹹地，有少少甜咁樣樣都幾好。OK 嘅，食多煎炸嘢可以當 refresh 下。咁最後咧就係呢個食完晒，但係我都要打包攞走嘅燒魷魚。呢個俾我哋嚟講係好驚喜。呢個好食，呢個好食，呢個好食。台灣呢個 OK，無論今日下晝嗰個同而家呢個都 OK。係何記東山鴨頭，咁啲嘢就炸到乾晒。係啦，我諗係嗰個鵪鶉蛋啊、鳥蛋係 OK 嘅，因為即係細細粒咁樣樣，同埋因為鵪鶉蛋真係比較香口嘅嘢啦。咁佢當佢滷完之後再炸過下，炸熱咗，咁其實都唔差。但係鴨心就唔 OK 啦。算啦，我勸你都係留翻個位啦。耶！台
頭先我哋食咗 Family Mart 嗰個啊，呢度唔知會唔會71呢間71嚟嘅，唔知會唔會好食啲咧？味道一樣㗎咋，即係咪呢個包咯？係啊，一模一樣。好味啊呢個包！我覺得呢個咧，如果我臨尾嗰日咧，可能我都會買2個攞翻香港。嚇？哦，唔係，